先可以用到呢個咪去講嘢。好大家好啊！今日即係一個禮拜六嘅下午咧，咁我哋即係咁炎熱，亦都咁好嘅陽光底下咧，可以見到大家。係咁，我再介紹自己啦，我叫江少琪，咁我而家喺香港大學教緊書嘅，咁亦都同時係咧香港嘅唯一一個嘅年長同志嘅組織叫晚同天嘅創始人。OK？咁喺我隔離嘅話咧，就係阿根，係咁佢咧就係香港社工總會嘅幹事嚇。咁我哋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嘢咧，就係年長同志啦。但我聽我講年長同志之前嘅時候咧，其實我想講翻今日呢一個活動啊，就係呢個香港國際反恐同日。我好記得咧，呢一個活動係喺2005年咧第一次係舉辦嘅，嗰陣時亦都係響呢一度。咁但我記得冇錯嘅話咧，就應該喺後街嗰度嘅。咁我記得嗰陣時2005年啦，即係講緊係20年前啦。咁我好記得第一次嘅國際反恐同日咧，其實參與嘅朋友唔係太多啦，但我哋一個小小嘅即係遊行咁樣嘅，好少嘅一個，即係少少嘅一個，喂，係一個好少少嘅一個演講咁樣啦，都係又唔得啦，係喂，OK 又得翻。咁我好記得當日嘅嚟嘅參與嘅朋友咧，去咗大部分嘅朋友咧，佢哋都係戴住面具嘅，因為喺嗰陣時嘅香港好多朋友都唔敢，亦都唔想，亦都好怕去將佢自己嘅真面目去示人。咁但係我覺得而家20年之後嘅時候咧，已經有好多唔同嘅朋友、唔同嘅年代、唔同嘅世代嘅同志係可以走出嚟，去同大家講我就係同志啦。咁我覺得呢樣係好值得大家嚟到去鼓舞嘅。咁同時都係啦，但係國際反恐同日亦都係標誌住就係對同性戀者、對異性戀對雙性戀者、對跨性別或者其他性小眾嘅一啲唔友善嘅對待啦，咁我睇呢啲嘅歧視啊，面對到嘅呢一啲嘅不公平嘅一啲嘅差異嘅對待咧，我覺得我哋絕對需要繼續嚟到正視嘅。OK， 好，講翻我哋個會啦，咁頭先都講過啦，晚同天係一個即係關注年長同志嘅一個組織嚟嘅。咁其實咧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即係香港其實已經係一個老化緊嘅社會嚟㗎啦。其實同世界各地好多地方都好相似嘅。向香港咧，1996年嘅時候啊，即係講緊30年前嘅時候咧，其實60歲或以上嘅人口咧，只不過係佔咗全個人口嘅14-15% 度嘅啫。但係去到2023年，即係2-3年前嘅時候咧，個數字已經係double咗，去到30% 㗎啦。咁所以你可以見到咧，其實成個香港嘅年長嘅人口咧，係不斷地上升嘅。而喺入邊當中咧，當然係不乏我哋嘅性小眾嘅朋友啦，而喺入邊當中嘅時候咧，有一啲嘅估算咧，其實講緊係2點幾去到5點幾6度咁樣嘅 percentage 咧，其實就係同志嘅人口嚟嘅。如果咁樣推算嘅話咧，其實喺2024、2025啦，即係今年嘅時候咧，大約有8-9萬去到14-15萬嘅人數嘅。咁所以呢個絕對唔係一個細嘅人數啦。咁佢哋呢班嘅年長嘅同志，佢哋面對到啲咩問題咧？咁我覺得因為佢哋係年長嘅同志，所以咧佢哋有兩個唔同嘅身份。第一樣咧就佢哋都係一個年長嘅朋友啦。咁所以咧其實好多其他年長嘅朋友面對到嘅一啲嘅年長嘅問題，譬如身體上面有衰老啊，跟住退休之後嘅生活係點樣啊？面對到啲乜嘢嘅即係年長嘅挑戰啊，佢哋其實都有嘅。咁所以佢哋其實同普通嘅年長嘅朋友係冇分別嘅。但係另外一樣嘢，亦都同時地，因為佢哋同志嗰個身份嘅時候咧，令到佢哋同其他嘅同志，亦都係承受咗一定嘅社會上對佢哋嘅一啲偏見或者一啲唔平等嘅一啲對待嘅。好簡單同大家講少少啦，咁就喺呢度當中嘅時候咧，即係好多年長嘅朋友，其實佢哋都結咗婚啦，有仔女啦，有孫啦，咁佢哋其實好難去同佢嘅仔女啊，佢哋啲孫啊嚟到出櫃，話俾佢哋聽佢自己真正嗰個身份，真正嗰個自己係點樣嘅。咁但係佢哋亦都好想有一個長久嘅同性嘅一個關係。咁喺個當中嘅時候咧，其實佢哋都面對到好多嘅心理上面嘅壓力同埋挑戰嘅。
同埋其實上一代嘅人，因為其實你可以想象啦，上一代嘅社會家庭，其實好多時候咧，佢哋其實都冇一個社會上面嘅保障，咁所以好多時嘅保障都係指意晒啲仔女嘅。咁所以你可以見到呢一班嘅年長嘅朋友，佢哋其實都仲仍然要照顧佢哋自己嘅長輩嘅。如果佢哋嘅長輩仲在生的話，咁所以嗰個照顧者嗰個角色咧，其實一路都喺度嘅，亦都係對於佢哋嚟講嘅時候咧更加重，因為喺傳統嘅社會底下嘅時候咧，好多佢哋都會覺得你哋都係要肩負翻呢個咁樣嘅責任。第三咧就係喺個社會上面，其實同志嘅所謂可以hang out，即係可以出嚟玩嘅地方咧，其實係唔少嘅。咁但係呢啲咁樣嘅空間咧，其實係好年青人主導嘅。呢班嘅年長朋友咧，其實好難融入到佢哋嗰度咯嚇。第四咧就係好多時年長嘅朋友，佢最大接觸嘅機構啊，或者服務嘅範疇咩啊？就主要係啲醫療啦，同埋一啲即係社會服務啦。咁喺呢度當中嘅時候咧，我覺得佢哋都面對到好多嘅問題咯。譬如就係好多嘅社工啊，或者好多嘅醫護人員啊，其實佢冇呢一個咁樣嘅意識係原來喺我個中心嗰度啊，嚟見我嘅病人裏面啊，佢可能有呢個嘅身份嘅。而喺嗰個當中咧，佢因為唔係好識得點樣去處理嘅時候咧，好多時佢就扮唔見到啦。咁喺呢度嘅時候咧，其實好多年長嘅朋友，佢哋特別係同志，佢哋喺呢個咁樣嘅相處底下嘅時候，或者去接受呢啲嘅社會服務啊，或者醫療服務嘅過程當中嘅時候咧，其實佢自己真正嘅一啲同佢自己性取向有關嘅一啲嘅需要咧，係被忽視咗嘅。咁我覺得呢方面咧，其實係好重要啦。咁所以亦都因為咁嘅時候咧，今日好開心啦，有阿根喺我隔離啦。咁我可以分享下多啲咧，就係作為一個嘅前線嘅社工，其實喺成個而家香港嘅社福界上面嘅時候咧，其實係點樣可以係較為好啲，可以幫助到同志嘅咧？好啊，喂，可以，多謝你。大家好，我叫根，樹根嘅根。咁我同時亦都係社總嘅理事之一啦。咁而我其實咧喺嗰個成個業界嘅性別敏感度啦，同埋性別友善嘅程度咧，係真係遠遠地即係要再努力一下。即係正如其實亦都有啲友好團體喺最近咧出咗個報導，就話翻其實社工佢對於唔同嘅性別小眾嚟講，嗰個照顧嘅部分其實係仲係好不足，係好同意嘅。因為咧我哋成個業界佢會好跟住個社會嘅趨勢去走。咁啊，但係咧其實我哋應該再行前多一步，就係咧喺個社會，如果真係喺政策上面未可以完全做到性別友善嘅話咧，至少我哋同工自己喺面對我哋嘅服務使用者啦，或者係機構對於同工嚟講咧，都可以係做一個性別友善嘅部分。咁所以其實我哋之前咧兩個團體啦，都係合作咗咧做一啲業界之間嘅交流。咁亦都好想咧俾大家開闊翻個視野咧，我哋唔係再係好割裂嘅，我淨係做老人服務嘅啫。咁唔係嘅，其實老人服務嗰個係人嚟嘅，年老只係佢其中一個身份，但我哋應該係好多元交織地睇每一個人，例如佢仲有同志嘅身份啦，又或者佢仲有其他能力嘅部分啦，係可以互相交織同埋係去貢獻出嚟嘅。咁所以呢一個咧，其實我諗社總咧都會好想繼續咧去支持唔同嘅性別團體，尤其是係晚同天嘅團體們嘅朋友們。咁我哋係一齊學習同努力，希望係可以提供更加好嘅服務咯。喂，咁以後係喂，OK 係咁頭先都講到啦，即係晚同天啦，咁我可以介紹多少少關於晚同天嘅嗱，我哋呢個晚同天嘅好嘅朋友啦，就係我哋晚同天嘅一個資深嘅會員。咁我簡單介紹下嘛，你講下啦，晚同天做啲咩㗎？邊個長嘅？有個地方俾佢哋大家可以聚埋一齊，因為我哋嘅時間咧過咗好多年，有機會咧，大家會支持我哋專為長者嘅同志嚟為一個福利而改變而家嘅大家嘅環境，大家嘅眼光。好唔係咁咧就嗱，我再講少少啦。咁
天咧有啲咩做啦？咁我哋有月聚啦，就我哋每個月嘅第一個禮拜六咧，我哋其實有一個月聚嚟嘅。咁個月聚做咩咧？咁我哋梗係嚇老人家，咁我哋梗係一開始梗係飲茶先㗎啦。咁我哋飲完茶之後咧，我哋就會去一個嘅地方，跟住之後我哋大家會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去做啦。例如咧，有時我哋可能會係有一啲嘅醫生啊或者專業人士啊嚟到去俾一啲嘅講座佢哋啦，即係關於譬如身體上面嘅一啲嘅佢哋自己健康方面嘅問題啦，心理上面嘅一啲情況啦，或者係即係係啦咁所以咧就係我有啲嘅講關於係啦，有個係真係得關啦，係就講。係咪唔使查？講到㗎啦。哦，講唔到就講唔到啦。OK， 好，講到就講到啦，好啦，咁啊講到啦 ，OK， 好。咁咧就識到啦，好多呢啲嘅月聚，每個月有一個聚啦。咁呢啲嘅月聚我哋就會係揾唔同專業嘅人士去同佢講關於佢哋身體啊、精神啊、你會講到一啲關於法律上面嘅一啲知識啦，佢哋係應該點樣寫平安紙啊，即係所謂嘅遺囑啦。咁跟住我哋亦都會有一啲嘅電影嘅影響啦。咁呢啲咧比較有一啲靜態啲嘅活動嘅，但係我哋有時咧亦都會有另外一啲嘅活動，譬如係可能我哋大家一齊會去做一啲嘅瑜伽啊，跟住我哋會去大佛嗰度去旅遊啊、長洲啊各樣嘅嘢咁樣嘅，亦都我哋會新嘅目係或者一啲所謂嘅藝術治療啊咁樣，專就我哋啲月聚嘅目的咧，係希望通過呢啲唔同嘅活動，係可以令到佢哋建立一個正面嘅自我嘅一個身份嘅認同。咁我哋亦都除咗呢個月聚之外咧，係我哋主打啦。我哋亦都有有一定嘅，譬如一啲家訪啦，同埋一啲嘅心理嘅輔導嘅。咁頭先阿根都提過啦。咁其實咧早幾日咧，其實香港大學即係我自己一個同事咧，去連埋其他嘅一啲嘅組織咧，佢哋其實已經發布咗一個嘅研究嘅調查。咁喺調查當中咧，真係仲係發覺到喺香港嚟講咧，即係當然香港人一路以嚟嗰個嘅精神狀況都唔係咁好啦，精神健康都唔係特別好啦。例如喺同志界當中嘅時候咧，佢哋承受嗰個嘅精神嘅壓力更加大，同埋佢哋有即係心理啊、情緒啊呢啲咁樣嘅問題咧，或者呢啲咁嘅挑戰咧，其實係比異性戀咧係更加多嘅。咁所以我哋真係會好覺得咧，一啲嘅家訪啊，一啲嘅呢啲嘅訪談啊，同埋呢啲咁樣嘅輔導咧，對於佢嚟講係好重要嘅。第三頭先都講到啦，同好多謝阿根頭先講到就係，即係而家咧好多社工咧已經係好關注到呢個問題㗎啦。我記得早期嘅時候咧，我同啲社工朋友傾偈嘅時候咧，佢哋成日同我講：喂 Travis 啊，喺我哋個中心嗰度咧，冇你哋啲咁嘅人㗎，過主啦咁。咁我睇咧，佢哋而家呢一類咁樣嘅社工咧，其實已經較為少㗎啦。但係咧，多翻啲嘅係咩咧？多翻啲嘅咧就係好多社工都話，係啊 Travis 我知啊，我個中心嗰度咧，其實咧係有你哋啲同志㗎，但係咧因為我唔識點樣去關心佢哋，我唔識點樣同你哋傾偈，我又怕我講錯嘢，咁我咪當見唔到咯。咁所以對於我哋嚟講咧，我哋叫 train the trainer， 點樣可以去培訓呢啲嘅前線工作人員咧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如果一陣間大家有時間咧，可以去我哋個攤位嗰度啦，因為我哋咧拍咗一系列嘅短片，係教啲嘅前線嘅工作人員，佢哋點樣可以用一個較為好啲嘅方式、合適嘅方法同埋態度嚟到去處理，同埋嚟到面對我哋呢班嘅年長嘅朋友嘅。OK， 咁呢個就係第三樣啦。第四樣咧就係即係當然我哋會做一啲嘅倡議嘅活動啦。咁我哋其實而家亦都係寫緊一個嘅簡單嘅一個嘅政策上面一個倡議，係希望喺香港嘅安老政策入邊咧，佢哋係可以個政策上面咧係可以關注到
唔同性小眾、唔同性別認同嘅朋友佢哋嗰個嘅需要嘅。到最後就係即係做公眾教育啦。我睇今日係一個好嘅機會，同埋一個好嘅平台，係我哋可以再次踏出個街道嗰度，響面對公眾而同公眾嚟到去分享我哋做緊啲咩嘢。咁所以我哋晚同軒嘅活動咧，其實或者我哋做緊嘅嘢咧，其實係希望可以有唔同嘅得益者。譬如係同志嘅社群啦，特別係年長同志嘅社群啦，譬如係社福界啦，譬如係政府啦，譬如係公眾啦，同埋即係一啲嘅或者一啲嘅商業機構啊，其實我哋都會俾好多唔同嘅講座，佢哋係希望佢哋咧更加認識到我哋呢個社群嘅。好，咁我要講嘅係咁多啦。咁我好多謝大家頭先去聽啦。咁亦都係好歡迎大家係去睇唔同嘅攤位啦。咁今日我哋有同埋組織啦，我知道即係多謝 Francis 搞今次呢一個嘅籌備呢一個嘅國際反恐日啦。咁我哋晚同軒嘅攤位就喺後面嘅。同下我哋傾偈，多謝晒大家，星期六快樂。好。